今日呢一套又係一間靚別墅景觀，一個3房嚟嘅，萬象郡2期一個91平方嘅3房1衛單位，都係一間全新裝修好嘅。咁咧唔使煩惱裝修啦，直接買家私同埋電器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基本嘅家私佢都有配置嘅，比如話餐台同埋沙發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入門咧，佢已經安排咗個鞋櫃俾你啦。跟住咧入邊嘅廚房咧係一個一字形開嘅，咁廚房空間都唔細。咁呢個係一個洗手間嚟嘅，咁都做到咧非常之靚一個裝飾嚟嘅。咁咧我哋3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別墅景觀嘅，咁呢個視野咧係唔錯嘅。咁呢間咧係我哋一個客房啦，整個空間咧同埋採光都係非常之到位嘅。包括我哋呢個兒童房光線係足夠，而且係做足夠嘅空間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最靚之處就係坐喺床頭就可以望到出邊嘅一個景觀啦，係非常之唔錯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佢係一個電梯嘅一個中高層單位嚟嘅，佢完全樓間距係冇遮擋嘅，景觀非常之靚，而且呢邊嘅地段咧係非常之成熟，食嘢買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佢依家嘅總價咧係75萬嘅，咁我哋俾10零萬嘅首期咧，月供喺2800蚊咁上下，我哋就可以入住啦。如果你關注呢啲類型3房嘅話，咁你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現場睇翻嘅。